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嘅主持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整嘅牛肉麵咧，就當然有呢個配菜，就係酸菜啦。咁我教你點整啦。咁首先你就開火啦，即係你加4圈，因為呢度比較多，不過正常嚟講係加3圈嘅。之後咧，加完之後就可以將啲酸菜加入去。咁當然入邊都係會連埋辣椒嘅。咁你可能炒下，你一開始炒之後咧，你即刻就可以加翻1羹匙嘅糖加入去，之後繼續炒啦。即係可能如果你炒到佢熟嗰陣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將佢咧熄火啦，就可以擺翻落個兜咧，你就等佢涼一涼咗先，之後咧你就可以將佢咧配咧唔同嘅麵啦，或者你可以飯啦，你都可以撈飯嚟食嘅都。不過我勸你咧最好都係用翻牛肉麵嚟撈嘅。我今日就係同屋企人啦，有我阿爸、阿媽同埋我阿哥，就咧一齊咧過嚟呢度，就一齊過嚟好客台北呢度咧就整牛肉麵嘅。咁當我哋牛肉麵啦都整得好開心。咁我啱啱搓完個麵團啦，整完個湯啦同埋牛肉。咁咧依家我哋炒緊佢嘅配菜就係酸菜啦。因為咧我哋嘅老師就同我哋講，用酸菜配埋呢個咧係會好好食嘅。咁我相信佢，咁所以我依家就炒咗啲菜，一陣間就將佢一齊食，之後就俾翻啲評價。不過當然我相信一定會係好好嘅評價啦。你待會炒好了就放這裡，再2分鐘。鏡頭。